有冇一個樓盤既近珠海又近深圳，而且返香港非常之方便呢？加上呢度仲係3站合一㗎，包括我哋一個高鐵啦、城軌啦，同埋一個地鐵㗎。未來去返珠海、廣州、深圳，甚至係香港，都係1個鐘頭內搞掂晒啦。樓下仲有直通巴士返香港，只需要1個鐘到個半鐘。距離中山港新碼頭10分鐘，坐船返香港1個鐘頭輕鬆搞掂。樓下底箱全部開滿晒啦，現樓發售，加上現時嘅話，只需要首期2萬蚊，送埋你全屋嘅家私家電啊！而且送埋一個產權車位，係咪非常之筍呢？跟我上去樣板房睇下啱唔啱你心水啦！而家嚟到我哋首期只需要2萬蚊嘅一個單位啊，非常之靚仔啊！首先睇翻我哋一個陽台啦。超級長嘅陽台啊！平時嘅話喺度打下麻雀啊，或者燒嘢食都非常之悠閒嘅嚇。OK， 到時我哋實體樓咧係望我哋一個湖景啊！我哋而家賣緊係9期6區，係睇翻個海景啊！唔好意思啊，頭先係講咗湖景，係海景一線海景，非常之靚嘅。咁 OK 啦，入翻睇下我哋嗰個內容啦。內容嘅話就係入到嚟啦，首先我哋一個歸一廳啦。嗰個客廳嘅話有成3.8米開間啦，非常之闊落。咁呢邊就係我哋一個餐廳位，餐廳位嘅話咧就擺到4到6人餐台嘅，到時按翻自己屋企幾多人就餐嚟用啦。呢邊嘅話仲有埋我哋一個入門嘅鞋櫃啦，到時亦都係送埋俾你嘅，因為我哋係帶精裝，全部做好晒俾你嘅，包括而家仲送埋你全屋嘅家私家電啦，拎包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啦。廚房係一個大腰型嘅設計啦，3件套呢啲啊例牌有㗎啦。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生活陽台，放洗衣機同埋晾衫。咁平時客人嚟到就唔會見到咁尷尬啦。OK， 望翻我哋嘅一個休息區，休息區係3房2個洗手間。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公共洗手間啦。做好晒乾濕分離俾你㗎啦，非常靚仔。咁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兒童房啦，或者到時做一個多功能房都 OK 嘅。OK， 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客房啦，或者係長者房啦。咁呢邊都係可以出翻我哋頭先個大露台嘅。咁如果你嫌間房細咧，你可以到時拱出去做埋風窗，間房就好大啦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尊貴嘅主人房啦。入到嚟首先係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啦。亦都係幫你做好晒乾濕分離啦。呢邊就係睡房嘅一個位置啦，擺到1.8米床，而且係可以做到3邊落床㗎。床尾嘅話仲幫你擺埋一個咁大嘅一個梳妝台，都綽綽有餘㗎。所以呢間房係非常之大啦。咁呢套單位咧，而家首期只需要2萬蚊。頭先講咗啦，送埋你家私家電，而且送埋你一個產權車位啊，相當於你買咗層樓，仲有車位用，非常正㗎。咁呢套單位如果有興趣咧，不妨 PM 翻阿 Sam 呢邊啦。到時我發資料俾你，或者可以派車去香港專車接送你上嚟睇樓㗎。咁下期再幫大家挖掘更加多筍嘅樓盤啦。咁下期再見，拜拜。